大家好，我係露娜，今日想同大家整菠菜煙肉生蠔卷。生蠔好有營養嘅，如果你有朋友嚟屋企食飯，可以整下呢樣餸，喺街冇得食，特別啲，睇落去一卷卷幾精緻咁，加埋啲醬汁，好 juicy 同埋野味。記住睇晒成條片點整啊！生蠔係天然嘅食物，營養豐富，高蛋白但係低脂肪，對男女都有益嘅。雖然話可以滋陰養血，增強免疫力，但係你食一打都已經好盡噶啦，食太多呢可能會搞到唔舒服噶。急凍蠔呢，你可以買定啲放喺雪櫃，隨時心血來潮想整嘢食呢都有嘢整。有時薑蔥炒啊，又或者芝士焗幾隻做小食都好嘅。我成日都去樓上入定啲貨，咁一包30幾蚊，有20幾隻，唔算好細隻，隻隻都幾飽滿。買咗急凍蠔呢，你就要喺整之前拎出嚟室溫度解凍咗先。今次我就買咗新鮮嘅袋裝蠔。煙肉喺凍肉鋪買呢，同一個貨品，但係價錢呢就比超市都平幾多㗎。大家要準備埋菠菜，咁用嚟做卷嘅餡，包住個生蠔用嘅。啲蠔買咗返嚟點洗好呢？你見到啲蠔有啲潺同埋污糟嘢，滑潺潺。首先呢，倒晒出嚟，去晒啲水先。你開水去沖佢2-3次，沖到覺得冇咁多潺呢就 OK 噶啦。記住要輕手喎，同埋避免啲水呢直接沖落個蠔身嗰度，好容易整爛啲蠔噶。沖乾淨咗呢，就加啲生粉。輕輕力咁去搓下個蠔身，仲有蠔側邊嘅菌邊呢，黑掹掹咁係正常嘅，因為啲海草呢將菌邊染咗色，顏色嘅深淺呢係關佢生長環境事，就唔係話個蠔污糟咯。你都要輕手搓下啲菌邊。我哋加生粉嘅目的呢係想將啲污糟嘢跟住啲生粉咁樣黐埋出嚟。跟住開水去沖洗下佢，你可以重複呢個動作4-5次，洗到你覺得呢係個蠔係爽身嘅，唔會再滑潺潺，咁就 OK 啦。跟住你準備啲蔥啊、薑啊，咁薑落多啲都好嘅。我哋想同啲蠔出下水，去下腥味。我哋放啲蔥同埋薑呢喺煲入面，水滾呢就放啲蠔入去焯幾十秒，焯到佢半生熟。要視乎你隻蠔有幾大啦，你自己欣下。因為之後呢，我哋都會將個蠔卷呢去煎下去，所以呢，半生熟就 OK 啦。你焯咗嘅蠔呢，點都會縮下水噶啦。焯完之後撈翻起，用廚房紙索翻乾佢，一陣再用。買咗返嚟嘅菠菜又點洗呢？首先你沖佢起碼10分鐘。最近我都有2條片呢係用菠菜去整嘅，菠菜好有營養，可以用佢嚟整幾味。你未睇呢，可以去睇埋啦。我都有分享點樣去揀菠菜啊、洗菠菜啦，同埋點樣去配搭唔同嘅嘢呢，就可以整多2個口味出嚟噶。之前都分享過整菠菜嘅基本動作，去整走個怪味，就係首先將佢烚咗去，加啲油，加啲鹽，將佢烚大概40秒，跟住呢，就將啲菜過冷河，等佢變得有啲韌力嘅。
沖完涼呢，就剩翻乾啲菠菜，等一陣包生蠔嗰時用嘅。我哋刨定啲紅蘿蔔絲，因為我哋嘅卷有煙肉嘅粉紅色、菠菜嘅綠色、金菇嘅白色，咁加埋啲紅蘿蔔嘅橙色喺入面呢，就仲更加靚啦。樣樣材料都準備好晒，咁我哋可以開始包生蠔卷啦。首先將生蠔放入菠菜入面，將生蠔包好晒先，有啲神秘感。你見到今次買嘅蠔呢，唔係大嗰啲啊，但係你哋可以買大嘅筒蠔咯，因為我兩個仔身形比較大啊，咁變咗佢哋食幾卷呢，我唔想佢哋食咁多蛋白質啊，所以呢，我就冇買到大嘅筒蠔咯。我哋嘅煙肉冇醃過，可以就咁搽啲叉燒醬喺入面，跟住之後呢，放啲紅蘿蔔絲、金菇同埋啱啱包好嘅生蠔菠菜，將佢捲。我唔想啲金菇咁長，所以呢就剪短啲，靚啲。咁而家你一卷就包好晒啦。因為我屋企冇牙籤啊，所以冇吉住個卷呢固定個位。如果你驚佢煎嗰時會散呢，你自己揾牙籤吉住佢，但係你記住煎完呢要掹翻個牙籤出嚟喎。可以開火啦，我哋用中細火，首先燒紅隻鑊，落啲油，跟住你一卷慢慢咁放入個鑊度煎香佢。本身啲蠔出咗水呢已經熟咗一半噶啦，你再煎埋佢呢，咁啊肯定另外一半呢都會熟噶啦。咁你就慢慢將每一卷呢煎到金黃色，咁上下呢，你就反去另外一邊繼續煎。我哋成家人呢都好中意食汁嘅，想要 juicy 啲呢，大家可以整翻個芡汁，可以將啲汁撈飯，好好味嘅。你煎完之後呢，咁可以喺上面加啲蜜糖，咁啊等佢有啲蜜糖嘅甜味，仲好食。我想啲卷呢入面都有啲汁啊，所以呢，你見到我係咁將佢氹轉，希望啲汁呢可以滲埋入去。咁今日想同大家整嘅菠菜煙肉生蠔卷就已經整好啦，希望大家都中意同埋試下整。記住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 希望之後再好快同大家空氣中分享。多謝晒。